好啦，咁啊同學咧，呢個同學嘅設計圖咧都 OK 噶啦，咁就大致上。不過我哋咁盡量咧做一個自動縮放先。咁啊自動縮放發現呢，原來呢就有問題啦。咁你一分咁少，即係話呢呢度原來有個圓形，咁啊要刪除咗佢先，畫多咗個圓形，再撳自動縮放 OK 啦。咁啊即係應該呢係多咗個圓形啦。咁同埋呢，我哋 check 下呢有冇重疊線喎。咁咧應該就冇啦，咁同埋都係校得都 OK 噶啦。咁佢呢個圖呢就比較簡單一啲嘅，係啦，簡單一啲。如果俾我呢，我再會畫多少少嘢上去，係啦。咁啊呢度其實都差唔多噶啦，OK 噶啦。咁啊點樣畫多少少嘢上去呢？譬如我做多個形狀上去啦，譬如我用兩點啦，咁啊將呢個形狀縮細佢，再畫一次咁樣咯。大約嗱，譬如假設我哋唔好作喺呢個裏邊畫，咁啊喺呢度中間呢啲畫呢啲地方畫，係啦，大約三格度啦，開始啦，咁啊每個都三格度啦，咁跟住個外形呢，去畫啦。呢度短咗。呢度短咗，不過通常我哋都 zoom 埋去會畫好啲嘅。咁啊用兩點，係啦，咁咧就係啦，咁咧就咁樣去畫翻個外形度啦。咁其實咁樣叫畫咗噶啦，係啊，因為點解呢？唔得，因為呢度要有一個形狀爭少少。咁呢度上翻去啦，咁跟住就，咦？頂住咗喎，好似係啦，頂住咗喎，咁就可能咧呢條線呢要再高少少啦，係啦，咁樣咯，咁啊差唔多啦，或者呢，直情或者再簡單啲咯，直情將呢條線呢延長佢啦，係有兩個方法啦。咁頭先如果呢個唔得呢，OK 嘅話呢，咁其實畫好噶啦。點解呢？做一個反射對稱就得啦。咁啊，淨係呢邊做，嗰邊做唔做得唔得呢？得，冇問題嘅，係啦。呢個第一個動作，呢個咁樣係嘛？咁但係呢個就唔係好靚，係啊，呢個就麻麻地靚咁樣得唔得？咁啊唔搞呢個咯。咁可能唔要呢條線，咁呢就將呢條線延長啲。係啦，咁啊有個交叉點嘅 trim to， 咁咁樣就做多咗一個咁樣類似佢嘅形狀嘅圖案呢，咁就會流於冇咁單調啦，或者冇咁簡單啊，太簡單啦，咁啊保留翻咁咪得咯，係嘛？如果你想將呢個圖案同埋係啦呢邊嘅圖案就複製埋嗰邊嘅，咪一樣咁樣撳複製。我通常用呢點嘅，唔知點解慣性係啦，用翻保留咁樣就可以就得啦。咁樣咁啊，我已變咗呢就有啲特別啲咯，唔使話咁單調咯。咁啊，如果冇問題呢，就再加多少少設計俾我就儲存去加嚟就得啦。